版睇啦。哇，好靚喎！真係做版睇啊！我哋分跟住講下先。你睇晒未㗎？睇晒啦。睇晒。好靚喎！黐豬豬嘅，冇豬豬嘅。冇豬豬嘅。豬豬未得啊，等陣先啦。揭啦，繼續揭啦。揭啦，真係㗎？你要睇喎。你睇啊，俾我睇，我睇咗好多晚㗎啦。係咩？好靚喎！你你要啊，你要估下，你估下，每一版有啲嘢㗎。係咩？你居玩咩道明？玩咩道明？我分咗 Carla 同 Michael 㗎啦。咩 Michael 啊 Michael 道明啊嘛。唔係啊嘛。Carla Prada 仲有個咩？咩哦。Michael。好叻㗎啦，可兩個。主席。埋單啦，主席。買咗數啲人哋要買數，我哋可以慢慢數。係簽卡㗎。真係㗎？多謝喎。你靠住邊個？喂，炸單車上都有喎，好靚喎嗰本嘢。呢位。你 pass 俾我咪得咯。我哋用呢個 pass 嘅方式。哇，雪糕蛋糕嚟㗎。係咩？都 OK 喎。係啊，我呢奶入邊。好靚喎，整得。中唔中意啫嘛？好靚喎。由頭出到尾喎。拍嚟嘅朋友咧，梗係啦。好靚喎，喂，呢支咩嚟㗎？呢個係我哋嘅心聲。係咩？你要咁樣隔離。係咯，咪爭啲爭啲。唔係，呢個係小筆入邊嗰個未黐嗰個。唉，我一張最尾就係嗰張直啦。係啦，識咗啦。俾支筆佢剔名啊！名點㗎？紅色嗰啲讀個名出嚟啊！將啲心聲咧可以貼埋上去係咯，更加好啦。呢個我諗住咧，我哋一路會有嘅，一路會攝落去㗎，會攝到滿㗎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如果貼得唔夠多㗎，一路入滿佢。每個月出席嘅時候都要攞呢本嘢出嚟。係咪出名咯？點名咯？今日嗌到啊！邊個冇到？係你罰50啊呢個。我唔係做副主席喎。但係本嘢係你 keep 到啊嘛。有咩感想啊，豬媽講啊？開心啊！好感動啊！深入少少啊！你點解唔係唔喊嘅？好唔深入啊！我真係好感動啊！我真係好感動啊！真係冇諗過咧會咁㗎！呢份禮物咧好靚，好有心思啊！多謝晒大家。